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開心果薑餅。我哋嘅材料都幾多下㗎，大家一齊睇下個材料先。咁我哋呢就係有室溫嘅牛油220個 gram、350個 gram 嘅普通麵粉、1隻雞蛋。咁紅糖呢，我哋有120個 gram， 糖漿80個 ml， 鹽呢就係有半茶匙，發粉1湯匙，梳打粉1湯匙，雲呢拿精1湯匙，丁香粉半茶匙，肉桂粉1茶匙，薑粉都係1茶匙。嗱，今次我哋呢就用個處理機嚟到做呢，好方便嘅。我哋首先呢，將啲室溫嘅牛油呢放咗落去呢，用中嘅速度呢，就係打鬆咗嗰啲牛油先。跟住我哋將個紅糖呢就放落去啦。咁你見到佢攪咯，攪到呢嗰啲紅糖都唔見咗啦。咁我哋可以將個糖漿呢都放埋落去。好啦，搞到呢啲糖漿都吸收咗咯，我哋就可以放隻雞蛋落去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呢就可以放埋個雲呢拿精啦。咁樣我哋嘅麵糊呢就準備好啦。嗱，乾粉方面呢，我哋呢就將啲篩好咗嘅麵粉啦，加呢個發粉、梳打粉、鹽啦、薑粉、肉桂粉同埋丁香粉。我哋加咗啲香料落去，一陣間個cookie呢就會好好味噶。嗱，嗰啲粉呢，我哋分2次呢，就咁樣呢放落去攪勻佢。然後用個處理機呢，就係慢慢咁樣攪啦，攪到呢啲粉啦，同埋呢之前嘅麵糊完全呢都係攪勻咗之後呢，嗱就會變成咁樣嘅狀態噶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呢就可以放落去個雪櫃度雪咯，雪佢3個鐘頭到啦。跟住呢，我就可以拎出嚟。解凍之後呢，中意做啲乜嘢嘅cookie 嘅形狀呢，就隨便你中意噶啦。咁我呢就用一個呢就係整 cookie 嘅焗盤啦。咁一個個呢咁樣就壓佢落去。咁跟住呢，我就係上面呢就放1粒嘅開心果。咁你食出嚟先至好開心啊！好啦，跟住我哋預熱嘅焗爐呢，180度，咁呢就放落去焗啦。就係焗15到20分鐘就得噶啦。香噴噴嘅 cookie 咁就做好啦。呢個 cookie 嘅味道好特別嘅，愛嚟送咖啡、奶茶做下午茶就最好啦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